迎商新境界。主持魏美珍、張德熙。好快又一個禮拜啦，又嚟到星期日嘅晏晝1點新聞及天氣消息之後，迎商新境界節目。咁啊，直播室呢已經有張德熙博士啦，準備同我哋一齊主持節目噶啦。今日呢，我哋會繼續講下牛仔褲的故事。牛仔褲源於美國，不過香港人其實都好中意着牛仔褲噶噃。呢個香港人其中一個奮鬥歷史嘅，我哋周華卓副會長係一個表者。冇錯，阿周生周華卓就係香港新界總商會嘅副會長。上個星期呢，同我哋傾偈嘅時候呢，我就留意咗你一樣嘢啦。做生意我諗都係個個都一樣，都係需要咧不斷咁 update 喺市場嘅資訊。冇咩地方好過商會啦，應該係嘛？我諗其中一個平台啦，其中商會係一個平台，可以話提供咗好多嘅網絡，好多嘅資訊俾到我哋嘅會員啦。咁我哋總商會嚟講咧，就多咗一樣嘢，因為幾十年嚟咧，我哋新界總商會咧都係同政府溝通一個橋梁之一。我哋不停咧有政府嘅高官啦、官員啦、政策局嘅局長啊咁樣就嚟商會嗰度介紹佢哋嘅未來政策方向嘅。咁呢個都係對會員呢，或者對我哋嗰個營商環境呢，有啲幫助咯。周華卓先生呢，就係香港新界總商會嘅副會長啦，亦都有好多嘅公職啦。除咗係日新約克有限公司嘅董事總經理之外呢，亦都係中華總商會永遠公司會員啦，同埋扶輪社資深會員，好多職銜啊。參加咁多公職，會唔會都係好似我哋所講，喂，都係要嚟收風嘅呢？我呢就好快入咗新界總商會啦，就20幾年啦。咁實在一句說話咧就可以講晒，我能夠入咗新界總商會之後咧，就閉門能知天下事。真係咁勁，咁犀利嘅。係因為咧，事實嚟講咧，我哋喺裏邊嚟講咧，我回憶起上嚟咧，我哋嘅年代咧就實在係好唔簡單。嗱，有幾點可以講講。第一咧，90年初嘅時候咧，我哋新界總商會嘅同仁咧，第一次去訪問北京，我哋可以入住中南海。入到中南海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同嗰啲營商嘅朋友，因為我哋商界啊，討論嗰啲做生意嘅問題。好早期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會長張仁龍咧帶住我哋上去講投資。當時嚟講，我哋好多人都投資㗎啦，成班人啊，個個都有㗎咯，包括咗小弟。但係點再投資咧？原來張仁龍咧就向佢提一個好驚醒嘅意見，佢話叫佢哋國內嗰啲工業、實業、物業，無論你礦產、農業、工業搞邊樣都好，包咗你嚟香港，我哋想辦法同你上市，因為我哋商會嘅人員好多，每個階層都有。呢樣嘢咧就係一個開始嚟嘅。你當時嚟講，我自己在場都感覺好新鮮，佢哋覺得更加開心。哦，原來咁都得㗎。咁當然啦，而家我哋會長做到金銀會場嘅理事長增加啦，喺今天有成800間公司喺香港上市啦。我覺得咧，我哋默默耕耘，我哋商會係做咗嘢，我亦都喺裏邊學到嘢。跟住咧，我哋亦都因為咁咧，走訪咗好多地方，參加貿易嘅交流會。咁咧當時嚟講，張會長在場啦，可以同我哋好多去過好多地方，都好開心嘅。呢個係好開心嘅事啊！咁同埋我哋咧就去過10幾20年廣州嘅中國交易會，廣交會去過好多年㗎啦。最近呢就比較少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商會亦捐咗希望工程嘅學校。我哋喺教育事業嚟講，好早已經做咗。無論係同業界溝通啊，或者係尋找機遇啊，都要商會去係啊。咁但係同時都要啲會員積極去參與。係啊，咁先至可以相輔相成。我哋每次訪問啊，國內啊，我哋一行都50-60人嘅，都非常之唔錯。以助行識。當年嚟講，我哋雖然商會唔係話好誇張，我哋都係算低調。不過我哋讓帶頭，好似捐學校，我哋捐咗之後，其他商會又捐，咁我哋搞先啊嘛。訪問又係呢樣嘢咧，新界總商會又係有個實力喺度嘅，呢個實力好鞏固嘅嚇。而家有3屆嘅特首啊，3屆嘅特首都嚟過我哋度，同我哋開會，譬如話董建華CY 咁樣，CY 仲有啲嘢可以講下添。我哋除咗翻去國內之外咧，好多年前 CY 未做特首嘅時候咧，帶住我哋去台灣訪問，我都覺得咧對我哋商會啲人嚟講係好有信心。CY 帶住我哋去識咗好多高層嘅政要，咁呢個咧係以前已經做咗嘅功夫。我始終覺得入咗商會之後咧，自己智慧咧都高咗，就唔係話喺嗰裏邊點樣揾生意
啫，因為生意係另外一個範疇。喺商會嚟講，主要係講個服務。而家嚟講咧，更加啦，好多政府嘅局長啊等等啊，都嚟我哋商會講嘢，輪到嚟講。係視野會廣闊咗，係聽多啲唔同嘅人、唔同範疇嘅人。係啦，咁啊變咗我哋就營商方面咧，各有各嗰個取向啦。你聽完之後，對你自己個行業有幫助嘅，你就喺嗰度呢條路走。亦都講出咗好多前衛嘅原因，未開始嘅已經講咗俾我哋聽，咁呢個都係好好智慧。但係你覺得咧，呢幾十年嚟嗰個營商環境咧個變化會係點樣啊？因為你之前呢咪曾經都將個廠搬過去廣州嘅，後尾就覺得，都係搬翻嚟香港大本營好啲啦。我要強調一下嘅，89年之後，我已經開始一路部署翻咗中國。89年後因為個情況改咗，人個質素唔同，我又再翻去，去咗邊呢？今次去咗東莞，咁啊到今天嚟講呢，已經去到上海。上海嚟講，浦東嘅設計咧，實在由6個英國工程師同我哋設計嘅。想當年好多外國公司就喺上海設寫字樓，咁我哋已經去到上海個工廠，去到上海就喺松江嗰邊。我2008年嘅時候咧，我喺三藩市嘅，就大概住咗有3-4個月。咁知道開始經濟唔妥，佢2008年就開唔妥㗎啦，美國。咁於是乎我翻香港之後咧，就同啲拍檔講研究下，我話小心啊，金融海嘯呢個一定吹到全世界。咁我哋點搞咧？就調轉個方向，唔係自己去出口，而係專門接出口嘅名牌子。因為我哋做咗咁多年咧，個工廠咧做啲嘢就好實際。因為牛仔褲唔係咁簡單㗎，做牛仔褲係13個步驟，13個衣車㗎，要13部唔同嘅衣車，13部唔同衣車，不同嘅工序。咁加上咧牛仔褲一定洗水，以前洗水咧就簡單啲，而家洗水用電腦洗，用電腦用一個洗水房，個房裏邊咧就用啲激光咁打落去，所以你見到啲牛仔褲洗水條條一樣㗎。以前要揾啲泥沙啊，揾啲嘢磨，而家唔使嘅。即係個水印都一樣嘅。係啦，而家條條水印都一樣嘅。以前叫石磨藍啊嘛，係石磨藍，而家揾激光打落去。但係咧呢樣嘢要用啲化工原料，有啲環保問題。對個環保係有啲嘢，即係洗咗水之後，啲水點樣要清潔佢咧、排放咧咁。咁呢樣咧，我哋有證書嘅，因為我哋做啲名牌子。好啦，做名牌子有度好，係佢俾我哋，譬如由法國嚟。我哋寄翻法國就算啦，出口就暫時唔受。但係都會受影響嘅喎。如果歐美嗰邊嘅市場而家都麻麻地咧，雖然美國話復甦，但係都唔係見得話好快嘅復甦，都會影響到個生意額嘅。呢個係真嘅。咁啊，我哋咧諗住16年呢都開始要減半㗎啦。因為工人呢就唔係唔好，啲工人呢好多係做科技嗰啲嘅，就唔一定啊，等於香港一樣啫，唔一定要捱8個鐘頭喺架衣車度做第二樣科技啊，好多行業發展緊啊。咁工人咧亦都要扯薄咗，咁我哋因應呢個環境去改變啦。暫時出口咧就冇大困難，不過一定要節縮咗自己嗰個皮費開支。有度好處咧，個廠咧都係自己嘅，變咗有信心咁樣。我哋傾到呢一度先，我哋唞一唞。營商新境界。